我 AIA 啊，我哋 AM 啊，我哋不如去 AIA。哇！呢個係大家影相熱點喎，影咩啊？有咩好影啊？哦，原來係中銀大廈。中銀大廈，我未見過啊！我哋今次行咩？港島徑嘅。有車。我哋今日要行嘅就係港島徑半走。半走其實都唔知係咪半走，我哋喺薄扶林水塘上去，跟住唔知行到邊，行到我哋行唔到為止。頭先我哋諗住去搭山頂纜車啦，跟住點知我哋今日係初四，跟住係極 Q 多人，跟住最後放棄咗。我哋嚟緊係會挑戰4徑都會獨立地走晒佢哋。嚇！係啊！有冇聽過啲咁嘅嘢？係啊！我原本諗住係咁喎，拗山行嘅重點之作。空にある何かを見つめてたらそれは星だって君が教えてくれたまるでそれは僕らみたいに寄り添ってるそれを泣いたり笑ったり繋いでゆく係邊度係山頂？呢邊係嗰邊山頂。行去咧就係山頂，係嗰邊就係港島徑一段。咁行過嚟呢度咧，呢邊就係2段嘅起點，我唔肯定係咪起點啊。總之呢邊行就係2段，跟住我哋啱啱咧就喺下面呢條嘉樂徑上嚟嘅。好啦。冇錯，所以我哋行呢度。但係咧嗰本書咧，係你信唔信啊？我有啲信。嚇！我冇睇過，但係我睇過佢啲簡要啦。佢就話，但我感覺啦，佢好似係老作嘅啫。係。即係感覺佢係老吹咯。佢好似唔係真係佢自己發夢，你係想講佢發夢呢件事係有冇先？首先，佢可以發夢嘅，但係佢發夢嘅時候又記得咁清楚嘅。因為點解會記得咁清楚？通常你發完你第二朝都已經唔記得啦，你仲可以咁準確咁畫落嚟。都唔係，有啲人係會記得自己嘅夢。我會記得啊，但係記得之後咁，但係我當你開始啱啱畫啦，咁但係你畫下都已經會唔記得啦，就會畫到咁詳細，畫到2025年。我唔知。勁！就喺呢度上。係啊。哎呀，上樓梯。係啊。Oh my god！冇錯，個下在此。我哋去到邊度停啊？半走嘅話，行到我哋行唔到咯。行唔到，即係第2段就可以停噶咯。咁我已經行唔到啦。我哋可以退出。我哋已經要上樓梯啦，如果上次嗰啲極恐怖嘅樓梯。我哋行去邊度啊？向東行咯。即係上面呢度咯，我哋喺呢度啊嘛，咁而家就轉上。呢度，即係我哋啱啱喺呢度上嚟嘅，呢度上嚟。我哋係啊。跟住之後，哇咁遠㗎，好啦。全走啊，50公里喎全長。我繼續行。2段敗走。行先。因為我體弱多病啦，咁。唉，我都未好返其實，但係我都陪你行。哇！好啲，咁偉大，好偉大咧，係咪好勁？屌又，我哋今次仲冇帶嘢食。係啊，我都唔知。因為我哋打算半走嘅啫，所以可能行到第3段左右啦，我哋就會中途退出。港島徑半走，跟住你要加翻嗰個。港島徑有幾多段啊？好似10段。咁即係要行5段喎，半走係。係啩？好似。睇下先。繼續行。唔係有8段 ，sorry。8段即係行4段咯。係咪咧？佢呢段嘅 KM 都唔一樣。唉，咁咪。大約係咯，係啊。行住先。我哋新年食咗咁多嘢，係時候要減肥。特別啲咯，叫做。有咩型啊？我哋行到呢個港島徑第2段，仲未完㗎，第2段未完，好似未開完喎，有排啊！我諗住
敗走噶咯喎已經。敗走，你一段都行唔到就敗走咗咯。嚇咩啊？行到第一段咯。唔係，第一段係要由山頂行落去水塘喎，我哋冇行山頂，所以我哋喺第二段開始。哇！我哋都算啦，行咗半段，第二段喎，唔係好勁咩？勁背個道呢度行半個鐘呢邊。電線嚟。電纜嚟應該。哇！哇！好高啊呢度，黐線好驚。畏高啊！畏高啦開始啊！好高啊！呢個 vlog 永遠都係影住你嘅背影啊！呢個 channel 已經成你嘅主 channel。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晒！喜提一個 channel。咁因為咧，我哋肚餓啦，我哋想我哋就會喺呢度啊，和福道咁就退出呢個3段中途嚟嘅。我哋會再翻嚟呢度啊！我哋會喺一段行起下先，我哋會再翻嚟呢個牌，跟住就行呢一香港仔段開始行起。你講我哋呢條片你要行接咁拍咯？唔係啊！我哋下次又喺山頂行噶啦。唔係和福道入咩？唔係啊！又去翻一起點行？冇錯，唔係和福道呢度開始行落嚟？唔係啊！你諗住搏住行啊？係啊。諗住一次過全走個系列係，再睇下點咯。我哋去食嘢啦，拜拜。拜拜。再見，再見。我哋要行埋條樓梯，要行幾耐啊？15分鐘我都。應該唔使咁多。我哋快啲。走咯，拜拜。拜。